Welcome to 學街道，多謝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湯圓爸。咁好多人嚟到日本旅遊咧，都係為咗一個 shopping 購物啊。咁但係咧，北海道咧俾人嘅印象就話啊 ，shopping 肯定唔夠東京啊、大阪咁多選擇。咁其實又唔係嘅，好似我哋之前介紹過啦，喺札幌站附近嘅大丸啊，同埋 Parco 等等咧，都可以係俾大家作為一個購物地方嘅選擇。其實喺北海道咧係有 Outlet 可以選擇嘅。咁之前咧就有兩個啦，一個咧就係喺千歲市附近嘅千歲 Lila， 咁但係咧就已經執咗笠㗎啦。咁所以咧而家其實就得翻喺我哋身後呢一個三井密枝 Outlet Park 北港島。咁其實佢就係喺札幌市嘅近郊，可以話其實就喺札幌隔離嘅啫。咁喺札幌過嚟都只不過大概45分鐘車程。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過到嚟呢一個三井 Outlet Park 北港島呢？而家我即刻同大家去説明下先。我哋翻返去札幌站，從頭出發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就快啲訂閱返啦！仲有唔好唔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啊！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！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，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.學街道 .com.hk 瀏覽詳情啦！咁首先我同大家介紹咗咧，響札幌站出發前往呢個三井 Outlet 嘅直通巴士先啦。咁直通巴士咧一定就係最方便㗎啦，因為一程車就可以直接喺呢個札幌站前咧就去到 Outlet 嘅。只不過咧呢一個直通巴士咧，因為佢一日咧個班次就比較少啊。佢平日啦就一日只有4班車，咁禮拜6日同公共假期咧都只有6班車嘅啫。咁每個鐘頭只有1班。如果 miss 咗嘅話咧，的確係非常之唔方便嘅。不過首先我哋都介紹咗佢嗰個上車位置喺邊度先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個三井 Outlet Park 札幌北港島嘅直通巴士咧，就係響札幌站前嘅東急百貨店樓下。而至於點樣由呢個札幌站前行到過嚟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可以參考翻我哋呢條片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即刻上車出發去 Outlet 先。如果大家頭先喺札幌站上唔到巴士 ，miss 咗一班車，又唔想等1個鐘頭，唔緊要，咁咧就可以喺頭先東急百貨店咧落翻樓下，咁就已經係札幌嘅地下鐵站。咁只要坐札幌地下鐵東豐線，坐7個站，嚟到我身後呢個福住站。福住站。咁呢個福住站咧，佢地下鐵站嘅樓上咧就連接住一個巴士總站嘅，咁上面咧就可以直接有另外一架巴士可以去到三井 Outlet 北港島嘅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出發過去睇下佢哋個巴士站係點嘅樣，同埋教大家去搭車先。Let's go！
眨下，我哋就行到過嚟呢個福住站巴士總站嘅5號站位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就會有一架叫做福95號嘅巴士咧，就可以去到三井 Outlet 嘅。咁呢架巴士咧 ，total 每個鐘頭有2至3班啦。咁但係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呢一個站位咧，都會有去其他目的地嘅巴士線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留意翻係上翻福95。但係福95佢都有2個唔同嘅目的地嘅。咁第一個啦就係直接去三井 Outlet Park 嘅。咁即係等於就係話你只要上車之後去到總站，咁落車就已經係三井 Outlet 嚟㗎啦。咁另外一班車咧就會去一個叫做大曲工業團地嘅地方。咁佢中途咧都會經過三井 Outlet Park 嘅。咁但係大家就要留意翻呢一架車嘅總站，因為唔係三井 Outlet 啊嘛。咁所以咧你就要係中途落車喺呢個三井 Outlet Park 嘅入口嗰度再行幾步入翻去。咁如果大家走得到時間嘅，咁梗係上翻目的地係三井 Outlet Park 嗰一架車會最好啦。咁詳細咧就可以留意翻我哋呢一個時間表。咁基本上咧，每個鐘頭咧04分或者06分嗰班車咧，就會係去大曲工業團地嘅。咁其餘2班咧就會係直接去到三井 Outlet Park。咁呢一樣嘢大家就要注意翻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上車先。哇！咁快咧，我哋就已經落咗巴士，咁嚟到呢個三井 Outlet Park 嘅正門。咁其實呢個 Outlet Park 咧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。不過對於第一次嚟到行嘅人咧，都可能會有啲 concern 啊，就係會唔會迷路啊？會唔會揾唔到想揾嘅鋪頭咧？呢一個 Outlet 咧，只係分咗2大部分，一個叫做 Maple Mall 啦，另外一個叫做 Clover Mall 嘅。咁我哋而家呢一個落車嘅位置咧，就係響 Clover Mall 嘅1樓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去攻略呢一個三井 Outlet Park 北港島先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湯圓巴咧嚟親呢個三井 Outlet，必定會行嘅就係 Eddie 啦，因為真係好抵啊！即刻入去睇下有咩買先。半價8000 yen， 之後咧應該買2件，仲有類似8折啊、9折咁上下。即係咧，平均300蚊都唔使一件外套。係喎，我哋又冇得退啦。但係如果大家係旅客身份嘅，仲可以退稅，仲平多10%。哇！真係極抵買。
哇！大家睇下呢一件，即係有翻 Eddie 標誌嘅呢啲外套，先至5000 yen， 再要7折，即係3500 yen， 百幾蚊要，200蚊都唔使，真係平到好誇張咯。不過呢啲就斷碼款嚟嘅，咁啊大家要睇下撞手神會唔會有啲可以撞得啱自己 size 嘅啦。咁呢一件咧我都幾中意，不過得翻 L size 就唔啱我着啦。再睇下有冇其他平嘢先。哇！例如好似呢一啲咧 Eddie 嘅定番波鞋啦，計咗稅先至4900，即係如果再退埋稅就4500 yen。哇！除翻開真係2嚿水倒一對喎，200零蚊，真係平到喊啊！行到攰攰地啦，咁啊，梗係想揾地方食嘢㗎啦。咁呢一個三井 Outlet Park 嘅 food court 其實都俾大家好多嘅選擇嘅，都有成10幾間鋪。除咗拉麵啊、洋食啊、和食啊、咖喱啊之外咧，其實咧仲有一啲獨立嘅鋪頭，譬如係一啲焗飯啊同埋意粉鋪，都可以俾大家選擇。咁多選擇，咁湯圓吧你有冇話好介紹呢？咁啊，梗係有啦。到最後我都會推薦大家係食翻呢個北海道嘅名物湯咖喱啊。咁其中一間湯咖喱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嘅，可以睇翻我哋呢條片啦。北海道咖喱5選。咁呢一度呢都有佢嘅分店。咁我哋今日嘅 lunch 就係去佢哋呢一間鋪頭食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再點翻個好食嘅湯咖喱先。好快，我哋啊落翻嚟1樓呢個位置 Logiura Curry Samurai。咁呢間咧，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㗎。咁今次我再同大家入去從頭食一次啊，回味一下佢哋嘅咖喱先。入去啦！好，我哋啱啱咧就已經坐低咗啦。咁而家咧呢一間分店咧變咗用 panel 嚟落單。我哋之前介紹嗰啲分店咧就要即係普通叫 staff 嚟落 order 嘅。咁啊呢度用 panel 嘅話就真係方便好多啦。呢度可以揀中文，由左下角咁啊揀翻中文。推薦啊，店內，哇！基本上都唔使特登去介紹啦，大家直接可以睇翻呢個 panel 嚟落單都已經 OK 嘅。圖文並茂啊，咁其實佢最出名就係雞髀野菜咖喱啦。如果唔使諗嘅，大家直接揀呢個就 OK。咁之後咧就係揀咗個 base 啦，咁之後咧就揀辣度，咁我好似經典原味咁樣啦。咁個 base 其實就可以揀其他湯底啊，揀溫和啊、椰子奶風味啊、溫和加椰子奶風味咁樣。如果想多啲湯啊，可以再加底咁樣。辣度啊，我個人啊推薦3或者4啦，食得到辣嘅話。咁如果再勁啲嘅，咁可以去到10辣都有。咁我要咗4辣先。飯量亦都可以叫普通飯或者小飯，或者加底。
咁最後咧個雞髀咧就可以俾你揀係炸啦，同埋冇炸過嘅。咁我中意食炸雞髀咯，所以咁呢啲就 topping 嚟嘅。即係如果個本身佢唔夠咧，你就可以再喺呢度再加一啲 topping， 睇下你大家想要啲咩啦。呢度都係嘅，咁啊加個 set 咁樣，即係啲 topping set 嚟嘅，我可以唔使去到最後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個紫圍菌嘅，咁啊可以叫佢俾個紫圍菌你啦，咁啊 OK 噶啦。要去呢度，咁啊就可以下單啦。呢度呢啲 lassi 咧，即係算係 yogurt 咁樣啦。呢杯士多啤梨 yogurt 咧，非常之正，解辣一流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哇！嚟咗啦！我呢個半雞加炸雞加蔬菜之後再加炸蠔嘅湯咖喱，會食到呢條佢咁嘅樣啊！好辣啊！試一試個湯先，正。冇得頂啊！最後大家行完晒成個Outlet，又食完晒嘢啦。咁究竟點樣可以翻到去市中心呢？咁其實咧都係喺落車嘅位置，行前少少咧就已經有上車嗰個巴士站㗎啦。咁無論係翻去札幌站啦，或者係福住站都好咧，其實都喺同一個位嗰度上車嘅。咁啊，大家就可以留意翻呢個時間表啦。咁之後咧就可以直接上巴士拍卡，就可以翻到去市中心㗎啦。同大家行完呢個三井 Outlet Park，亦都同大家食個咖喱，教咗大家點樣坐交通工具往返呢一度啦。咁但係大家咧有一樣嘢要注意咧，就係巴士咧，因為係普通嘅市內巴士嚟㗎啦。大家如果拎行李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咁方便上車嘅。特別係哇，如果你要諗住拎住2、3個篋上巴士之後再拉過嚟呢一邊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咁好嘅，因為咧架巴士啦，其實本身就唔係好大，亦都唔係好嗰啲大型嘅旅遊巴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係諗住酒店 check out 咗之後拉篋過嚟，或者想再 flexible 啲，唔想坐交通工具嘅，咁就可以考慮翻使用我哋呢個 Go to Hokkaido Travel札幌包車機場接送嘅服務。咁可以詳細咧就上翻我哋呢個 www.hokkaido.com.hk
瀏覽詳情啊！好，咁今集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啦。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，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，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㗎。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，咁就唔好唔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。Thank you，多謝晒大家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